第24題選擇題啦，個細月下圖，咁該圖咧顯示2014年10月至到2015年7月之間嘅本地生產總值平減指數的轉變 percent。留意啦，係轉變嘅百分比。咁你知啦，只要佢係正數嘅話咧，平減指數都係上升嘅。即使條線係向下斜、向下走，但係只要佢仲停留喺正數嘅區域入邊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嘅平減指數咧都係向上升嘅。平減指數向上升，亦都意味住物價水平係一路一路咁樣升緊。咁金錢嘅購買力咧係一路一路咁樣下降緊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個圖俾到我哋嘅資料啦。咁 A 呢一點啊，佢話名義本地生產總值正在下降。咁我知道物價水平係上升緊啦。咁除非嘅實質嗰個產出係下降得勁過物價水平上升嗰個嘅百分比，咁樣嘅時候咧，名義 GDP 先至會跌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唔知道實質產出嘅轉變，所以呢一點咧係唔知佢啱唔啱，所以就唔能夠當佢啱啦。B 呢一點啦，佢就話貨幣嘅購買力正在上升，咁唔啱啦，應該係下降緊嘅。頭先都講咗啦。咁 C 呢一點啦，佢話實質本地生產總值嘅增長率高於名義本地生產總值嘅增長率，咁就唔啱嘅。因為物價水平正在上升嘅時候咧，應該名義嗰個嘅增長率係大過實質嘅增長率嘅，咁所以呢一點係唔啱啦。D 呢一點啦，係啱嘅。佢話名義利率高過已實現嘅實質利率，咁我睇翻條式啦。咁名義利率咧就係等於已實現嘅實質利率加已實現嘅通脹率。咁而家已實現嘅通脹率係一個正數嚟噶嘛，咁所以名義利率咧就會大過已實現嘅實質利率啦。